小朋友，大家好啊！好啦，咁咧我哋咧就繼續翻我哋嘅教學活動咯喎。老師咧喺星期二咧同埋星期三嗰陣咧就俾咗一段故事影片俾你哋睇喎。你哋有冇喺屋企預先睇咗咧？個故事叫做《動物找工作》。咁今日咧我哋都會繼續去講翻呢個故事嘅。咁咧小朋友陣間咧你哋都要繼續留心聽同埋留心睇下呢個故事。等陣會問你啲問題嘅喎，你講緊你好專心去聽啊！我哋一齊開片。各位小朋友，今日老師想同你哋分享一個故事，叫做《動物找工作》。小朋友，你哋要留心聆聽故事啊，因為故事完結之後，老師會問一啲問題考下你哋。花豹、小羊、松鼠、長頸鹿和大象一起去找工作，希望能為森林社區的居民服務。花豹想當警察，便興奮地跑去報名。他向獅子警察說：捉拿壞人的工作就交給我吧。花豹跑得真快，可是他一不小心被垃圾桶絆倒了，垃圾散落一地。花豹受傷了，小羊協助河馬醫生為花豹處理傷口，松鼠也來幫忙清理垃圾。河馬醫生邀請小羊到醫院工作，小羊成為了護士，松鼠就加入了街道清潔隊，花豹也成為了警察，但要接受多點訓練。長頸鹿和大象想當校車司機，可是他們的體型太大了。當他們失望地回家去，前面突然傳來呼救聲。咦？發生什麼事呢？不好了！小貓的家發生火警啊！大象馬上用長鼻子吸水救火，長頸鹿就把小貓一家送回地面。消防隊長說：長頸鹿、大象，你們真勇敢，請加入我們的隊伍吧。長頸鹿和大象高興極了，從今天開始，他們成為了消防員。好，小朋友，咁咧，我哋啱啱咧就睇個故事咯喎。咧個老師啊，有啲問題想考下你啊，同埋睇下小朋友記唔記得個故事內容。好啊，好啦，咁小朋友留心聽住問題咯喎。我咧就想問下你哋記唔記得花豹佢最後做咗啲咩嘅工作咧？你考我啊？我知道。花豹最後咧，佢揾咗警察嚟做啊。冇錯嘅，因為花豹佢跑得好快啊，所以咧佢最後都成為警察。係啊。我又考下你啦，吳老師。佢花豹咧受咗傷喎，咁咧河馬咧就係同佢處理個傷口。究竟河馬係做啲咩工作㗎？小朋友，你哋又記唔記得小朋友知唔知啊？係做啲咩工作咧？如果你哋手上有嗰張圖卡嘅話咧，可以舉高俾老師睇下喎。睇下。我哋一齊嚟睇下啦。河馬就係做咗醫生。係啊，原來河馬咧做咗醫生喎，同人哋洗傷口、包紮傷口㗎噃。好啦，又考下你哋先。故事入邊咧，松鼠咧都做咗一份工作喎。佢咧就負責喺街道上面啦，清理啲垃圾。咁最後佢做咗啲咩咧？小朋友估唔估到啊？你估到咧，請你將張字卡擺喺鏡頭前邊啦。佢加入咗呢個街道清潔隊喎，最後佢成為咗乜嘢啊？揾到咩工作做啊？睇下。
個字㗎噃， 4個字嘅。 4個字嘅。揾唔揾到？俾個鏡頭前俾你睇下。冇錯㗎，佢就係清潔工人。係啊，老師秋玉揾到啦，估到啦，佢係清潔工人啊！好嘅，啊，拍出嚟先。好，我哋擺喺呢度先。好啦。好，好，我又考考下小朋友聽記唔記得個故事內容咯噃？又咁河馬醫生邀請咗小羊到醫院去做嘢喎，咁小羊最後做咗一位乜嘢咧？啊，我記得啦，小羊咧係協助河馬醫生工作㗎。又係協助河馬醫生。哎，老師，我見到好多小朋友知道啦，舉手同埋咧擺埋張紙喺鏡頭前面啦。佢就係超勇啦，就係做咗護士，好叻啊！好欣賞你啊！到最後咯最後一題咧就係森林裏邊咧有花豹就做咗警察，河馬就做咗醫生，松鼠就做咗清潔工人。究竟仲有2種動物未揾到工作做喎？嗰2種動物係咩動物嚟㗎？小朋友知唔知道啊？喎。記得有一種動物咧，佢係好長嘅。係啊，好長嗰隻咩嚟㗎？哦，原來係大象。仲有咧一隻咧就回腳又係好長嘅，嗰隻咧就係長頸鹿喎。佢哋初時佢哋揾咗做司機㗎，不過佢哋體型咧就太大啦，嗰個位係坐唔到落去㗎。咁最後咧，佢哋咧見到花貓屋企咧就着咗火喎，咁大象就好聰明啦，用佢好長嘅鼻子就去救火啊！而且長頸鹿用佢好長條頸，爬上嗰個屋頂度，將小花貓一家人咧嗰條長頸鹿上滑梯咁上落嚟，嗰小花貓咧一家人好平安咁樣回到地面嗰度啊！你知唔知大象同長頸鹿最後佢哋成為咗一位咩人呢？俾啲提示你哋嘅，佢有3個字嘅。係啊，有3個字嘅，揾唔揾到啊？冇錯啦，就係消防員。係喎，小朋友都好叻啊，個個都估到啦，係消防員。冇錯啦，係消防員。係啊，不如我哋一齊讀一次呢個5個職業啦，好唔好啊？我一齊讀啊！警察，警察。大聲啲讀啊！警察。係喎，好叻喎！醫生，醫生。醫生。醫生。好，第三個清潔工人，清潔工人。清潔工人。冇錯係啦，啦。好多小識讀喎。第4個護士，護士。護士。護士。好，最後呢個係消防員，消防員。消防員。消防員。哇！老師有好多小朋友好叻啊，而且咧攞埋字卡俾我哋睇，而且咧個嘴巴又識讀啊！係啊，你都做得好好啊！你哋做得更好，就同你哋玩一個遊戲啦。好啊！好啦，咁咧我哋白板上咧又換咗唔同嘅職啦。咁陣間咧老師咧就會講呢啲職業嘅特徵俾你哋聽喎，你哋就要估下老師究竟係講緊邊一個咯喎。係啊！如果你哋知道嘅話咧，你哋可以將啲字卡拎出嚟，擺喺鏡頭前面俾老師睇下你答案啱唔啱喎。好啊！好啦，咁你哋預備好未啊？預備好呢啲字卡未啊？好啦，杜老師你又預備好未咧？我準備好好啦！啦，咁我就考下你先啦。好啊！好啦，呢種職業嘅人咧，佢咧就會有一個工具，咁種工具咧就會有個聽筒掛喺佢嘅身度嘅。仲有啊，我哋有時病咗嘅時候，身體唔舒服咧，都會去揾佢嘅喎。小朋友，咁你知唔知佢究竟係邊一個嚟嘅咧？小朋友知唔知啊？係啦，如果你知道嘅可以舉手啊，老師請你回答啊，或者你可以拎起張紙卡俾老師睇下。咦？
朋友個個都揾到啦，佢哋個個都估到啦，頭先。不如咧，我又再考考佢哋啦。好啊，呢位工作嘅人咧，就係佢就要幫醫生做嘢嘅喎。有時咧，佢同病人探熱啦，同埋同佢打針嘅喎。究竟佢嘅工作係做啲咩工作嘅咧？哇！老師好叻啊！護士，我哋一齊讀一次啊，各位小朋友。護士，再讀多一次啊！護士，好。老師，你又想考我哋邊一個人啊？等我諗下先。呢個職業嘅人咧，哇，佢好英勇㗎，佢負責去救火救人。咁咧佢都會用到一啲用具嘅喎，例如佢工作嘅時候會戴頭盔啦，仲會攞住條水喉去救火㗎。小朋友你估唔估到咧？請你舉手先。哇！收入家好快舉手啊！好，請你講啊，或者擺喺字卡擺喺鏡頭前邊啦。哇！就係消防員。就係答啱咗啦。一齊嚟讀一次啊！消防員，再讀多一次啊！消防員，哇！小朋友話好叻啊，吳老師佢哋真係好聰明啊！咁我又再考一考佢哋先，考邊一個先？我知啦，呢個人咧，佢工作嘅時候咧就要用把掃把嘅，同埋咧佢工作嘅時候咧，有時都需要用條水喉將啲地方咧係去清理乾淨佢個噃。哇！我又見到有人好快舉手咯。哇，好叻啊！睇下先，俾啲提示你哋啦。佢咧就有4個字嘅4個字嘅。有啲長嘅4個字。哇！我有小朋友已經攞咗字卡擺鏡頭前邊啦。我等埋你哋小朋友。你又揾唔揾到嗰張字卡咧？揾到啊！不如我請呢位小朋友答啊！好啊！婷婷，你試下回答啊！你講啦，佢叫做咩名啊？哦！哇！好叻啊！我哋一齊讀一次清潔工人。好，清潔工人。哇！原來佢哋好聰明啊！好，我仲有最後一種職業。最後一種職業係點㗎，老師？不如今次請小朋友你哋形容下嗰種職業啊！好啊，有邊個想形容下好似老師咁樣形容下佢？佢有啲咩工具啊？平時佢嘅使唔使制服㗎？你都可以形容下㗎喎。秋蓉啊，你咪想講下，你想講邊一個職業㗎？你講下。哦，護士係點樣㗎佢？平時係點㗎？係啦，好叻喎！姐姐喺醫院度，佢平時做啲乜嘢㗎？佢有啲咩工作要做㗎？同我哋，當我哋有病嘅時候，佢會點樣㗎？佢會幫我哋做乜嘢啊？打乜嘢啊？哦，非常好啊！描述得非常詳細。哇，描述得非常詳細喎，又照顧病人，哇，又幫病人打針喎，好叻啊佢！仲有一題問題想問下你哋喎，咦，我哋仲有一位職業警察。老師啊，不如我哋一齊再重溫一下我哋今日學過嘅5種職業啊！好啦，我哋一齊對得住咯喎，警察，係啦，醫生，啊，好多時我跟住讀好大聲喎，好欣賞你嘅清潔工人。係喎，好叻啊！護士，好，最後呢個留翻俾你讀，點讀啊？係喎，好叻喎！消防
員，消防員，消防員。係啦，個個小朋友咧都好做得好好。係啊，你哋都好留心啊，俾啲掌聲你哋先。老師啊，我哋咧上個星期同今個星期都學咗好多一啲係有關於幫助我哋嘅人喎。係啊，咁我哋都要咁我哋都要咧去多謝佢哋啦。譬如我哋見到佢哋嘅時候要講聲唔該晒，多謝你。係啊，因為咧我哋都需要佢幫忙，我哋今日喺呢個社區裏邊見到佢哋咧，我哋講聲多謝或者唔該㗎噃。今日嘅時間都差唔多啦，我哋下次再見你哋啦。